假設我哋有啲參考圖片，我想裁切佢一部分，我嚟做參考，咁我哋可以用呢個 Clipping Mask 嘅工具去幫手啦。我哋有張圖放咗入嚟啦，然後我哋揀翻鉛筆工具，咁用翻黑色線顏色填滿色係冇色咁樣去做就最方便啦。咁譬如我想要呢個公仔個頭嘅，咁我就沿住佢大概畫條線包住佢個頭，去到呢度放手，咁有一條密閉嘅線條咧就框住咗佢個頭啦。咁然後我就黑色箭嘴就揀咗條線，撳實 Shift 咧就揀埋張相，同時揀晒呢兩樣嘢，或者你咁樣框選佢咧都可以嘅，一定要揀晒呢兩個，然後就去 Object 跟住呢度 Clipping Mask 跟住 Make， 咁我就會裁剪咗你嗰個圖片㗎啦。